小心，感冒着涼，感染了風霜，人無力再想，笑不出，開始缺氧。那一天我受過傷，所以理解這狀況。迷糊裏舊若無放的感覺，曾流淚到天光。請不要消失希望，夜長還是有星光。盡力氣曾捱過沮喪，誰人沒有經歷一些輕狂？夠2分鐘啦，換我猜。我睇住阿 Ray 大，佢哋咪好硬，一定撐得住。我同阿 Ray 經過咁多誤會，先至可以做翻朋友。佢一定唔可以有事㗎。係我累咗佢。咩環境啊？阿 Ray 佢流咗好多血，而家情況危。通知咗屋企人未啊？阿 Ray 冇屋企人，開頭聽到 uncle 出咗事，我真係嚇咗一跳啊！佢而家點啊？佢冇咩大礙，有心。細估唔到喺呢啲咁嘅關頭，死神 Ray 竟然走出嚟救 Helly。我諗我哋怪錯咗佢啊！平時就扮晒死神，到咗危急關頭啊，先至露出真面目。我以前都以為佢係個衰人。佢只不過係用另外一種方法去教啲學生，日久見人心。我一直誤會佢，仲成日同佢作對添㗎。我哋個個都係咁啦。我哋仲成日鬧佢，就會死添。上次喺沙灘，我仲向佢挑機添。Helly 你已經係先知先覺嗰個嚟㗎啦。希望佢大步攬過。唔好咁擔心，死神嚟㗎嘛，死神點會死咧？佢為咗我受傷，如果佢有咩事，我哋一世都唔安樂㗎。咁我哋一齊同佢打氣啊！佢一定會平安無事嘅。Hey sister Ray，等我猜，我就幫我俾阿 Adrenaline，OK。Adrenaline given。雖然你爸爸媽媽哥哥都死晒，但係唔好驚，唔好怕 ，You're not alone。留翻炮手 ，BB 都升翻。點啊？藥水有冇事啊？大步攬過，有得翻。不過佢仲未醒，仲係好虛弱 ，BP 都好低，要帶入 ICU mon 2日。你哋唔使擔心啦，去休息啦。唔該晒，大夫。感謝主。楊志明，多謝你救翻我啊！我哋成班吞士6等緊你起身㗎，我哋好需要你啊！你快啲加油啊！你要起身啊！你終於醒翻啦，楊志明。
奇樂啱啱先走咗咋。 B 咩嚟㗎？我都冇朋友嘅，你寫俾我㗎？唔係我啊，係班學戶啊，佢哋擔心你，想你快啲好翻我。平時做嘢嘅時候，有冇見佢咁神心？佢哋知道之前一直怪錯咗你，所以喺網上面寫咗篇文幫你平反，仲讚你個人好好，幫學戶擋刀。你而家犀利啦 ，share 到去對面海嘅 cluster 都知你係邊個啦。將我包裝成一件貨品，再俾其他人消費我件事嚟呃 like。無論點都好啦，我都唔會改變我嘅教學方法嘅。Hello，多多拖。精神幾好喎嚇？係啊，佢仲3萬個俾人捅一刀之前啊。多多，我幾時可以出院啊？嗱，你嘅傷口復原進度咧都幾好，後日咧都應該出得院㗎啦。不過就唔適宜翻工。我幫你寫咗1個禮拜嘅 sick leave 啦。我當批咗啦，佢話你想偷到幾時翻工就幾時翻工啦。咁奇樂嘅爹哋點啊？哦，佢好翻好多，出咗院㗎啦。Fanny 咧就俾警方拉咗，佢承認咗蓄意傷人。懲教處嘅心理醫生根據佢嘅情緒評估，會送佢入小欖精神病中心接受看管。喂，係啊，我夠鐘翻 P 啊，你幫我睇住阿 Ray 啦。喂，我射出嚟嘅啫。嚇？走啦，唔使理我啦。除咗你兩個想捅我刀之外，冇其他人嘅安全。好啦，慢慢睇下啦，睇下你啲卡啦。你竟然幫我擋刀，一定係死神傻咗啊！又或者你根本就係一隻披着死神皮嘅天使。你唔認唔緊要㗎，我仍然會多謝你，祝你早日康復啊！你去邊啊？我送埋你啊！我翻屋企啫，搭巴士好快，唔使麻煩你啊！我唔係想翻兜，你唔好誤會。我純粹想睇下世伯點啫。爹哋喺屋企休養得好好，有心啊！哎，你呢排又要顧住世伯，又要翻工，又要探死神 Ray， 咁攰，仲要搭巴士趕嚟趕去。你俾我送你啦！嗱，我應承你，我唔會煩你，我最多車完你翻屋企，我即刻走，好唔好？咁正局，不如聽下歌啊！你有冇睇行恩思渠嘅新 post 啊？係咪 Gossip 啊？思君同 A 片有嘢嗰個啊嘛？醫生係鑽石王老五 ，A 片係區議員老婆啊嘛？你覺得似唔似兜堆湯同埋精緻阿嫂啊？啊，肯定係講佢哋。我唔信佢哋有嘢喎，我覺得佢哋係俾人玩啊！我都唔信 Gossip 呢啲嘢，你傳一兩日之後沉咗個 post， 冇人記得㗎啦。其他人唱完就算啫，但係精緻佢會亂諗㗎嘛，我驚佢唔開心啊！你哋好翻啊？一場相識，關心下都得啩？我哋分咗手，我都俾你送佢翻屋企啊！想聲咪聲咯，隨心而行。咁都要諗個度個，唔似我識嘅 Harry 喎。
翻到屋企啦。咁快嘅，感覺只係瞓咗1分鐘啊！你咁攰，翻睡瞓翻覺好噶啦。唔該晒。哎，不如我哋遲啲約埋親戚食飯啦，大家都好耐冇見啦。啊，最近唔係好得閒啊。咁得閒先咯，我做搞手。你中意啊？咁係噶啦，我揸主意，但係你要到啊。嗯。爹哋，你做乜走出街啊？做乜走出街買嘢咯 ？Patrick， 好耐冇見喎。Uncle， 你身體好翻未啊？好得七七八八啦。你啱啱出院㗎咋，應該喺屋企休息，唔好周圍走。都話冇事咯，零舍緊張嘅。Patrick， 一場嚟到，上我度飲杯茶啦。人哋唔得閒啊。啊，係啊，我陣間要做嘢。今日帶得2梳蕉，下次再嚟探你啊。No problem。咁我走先啦。楊 Sir 醒咗唔，阻住你哋，遲啲再約啊。好啊。先生，你有冇事啊？咁熱嘅？哇，真係好興喎！我送你醫院先。根據福建省漳州市衛生及計劃生育委員會通報，當地一名39歲女病人確定感染 H9N2 禽流感，現正接受治療，病情危殆。內地福建省已經有13宗人類感染 H9N2 禽流感個案，包括9男4女，年齡介乎22至80歲，當中3人病逝。老豆，你咪好翻晒，抵抗力差啊！如果出街嘅話，一定要帶酒精洗手液，同埋去多人嘅地方戴埋個口罩啊！我一向做事好小心嘅，你喺醫院高危，你應該要小心啲啊，知唔知啊？我哋到醫院啦！頂住啊！喂，頂住啊！唔該，係急症㗎。麻煩出示翻身份證做登記啊！我冇帶銀包喎。嚇？咁點算啊？咦？你咪 Doctor Tai 個仔 Patrick？哎，卓姑娘見到你真係好啊！誒，麻煩俾2個口罩我，保障自己戴翻口罩先。頭先喺街咧遇到呢個先生，佢又暈咗，同埋又發高燒喎，但佢又冇帶銀包、錢、身份證，可唔可以通融下？放心啦，嗱，我哋醫院咧，就算病人有冇身份證，我哋都會照登記照醫㗎。咁我翻屋企攞埋身份證先嚟過啦。先生，你咳得咁嚴重咧，你都係登記咗先，然之後過嗰邊揾我做分流。小朋友呢啲唔玩得㗎，爹哋媽咪啦。你坐。黃錦輝先生，你嘅地址係馬鞍山耀安村耀華樓19樓 C， 啱唔啱啊？嗯。你喺度休息下先啦。姑娘，我頭先咧喺裏邊做完嗰個咩 P 檢查啊，咁我想問下嗰個報告咧，大概幾時會有？我哋手停口停㗎嘛呢啲。你啱啱做一個咧，就係 PCR 嘅快速檢查，佢可以即時點驗出患者嘅流感病毒屬於甲型定乙型，同埋屬於邊一類型嘅 HIV。大概6個鐘頭內會有結果㗎啦。休息下先。哇，咁啊，姑娘，我萬一真係中咗咁點算？一旦有懷疑個案，我哋會安排患者去隔離病房治理，盡量減低院內爆發嘅風險。唔好意思，我想問下洗手間喺邊啊？出面轉咗。咪係咯，耀安村邊有耀華樓㗎？耀華樓喺耀東村㗎嘛。
嗰條友擺明虛報資料啦，真係好可疑啊！阿嫂啊，你頭先咪叫咗霞打去 check 佢身份證咯 ，break 就唞下啦。而家做護士啊，仲要同啲 patient 鬥智鬥力先得。哇！唔怪之得頭先 Helly 同我講話 support you always 啦。咩事啊？究竟咩事啊，嫂？咁求其一張相就咁亂咁作，咁都好信嘅。其實咧，之前我已經聽過好多你同 Doctor Tong 嘅謠言，話你哋係舊情人。其實我哋兩個，唔好意思啊。喂，黃錦輝嘅資料出咗 ，OK 好，大家即刻過嚟。阿嫂啊，我唔想質疑你啊，不如你同我講啊。Abby 啊，我而家要做嘢先，遲啲先同佢解釋。得，阿嫂，你見到佢即刻通知我，唔該晒。黃錦輝啦 ，sorry 啊，打佢唔見咗啊！我頭先已經不斷打落揾佢，點解會咁㗎？佢嘅 PCR test result 出嚟係 H9N2啊！佢頭先話去廁所，咁我繼續做嘢。sorry 啊，我唔知佢唔翻嚟㗎。條友係 II 嚟㗎，佢俾嘅身份證資料同地址全部都係假㗎，我一定走佬啦！佢咁樣走咗，好容易人傳人㗎。我已經專登叫佢做 test， 諗住拖住佢再報警㗎啦，點知真係俾佢走甩咗。應該唔係走遠，我車翻頭運。黃錦輝嘅 PCR result 係 H9N2 禽流感，佢喺觀察期間擅自離開，而且虛報資料，極有可能係非法入境者。而且我哋攞唔到佢 specimen 做第二次 confirm test， 睇嚟要報警處理。另外仲要接觸追蹤所有接觸過黃錦輝嘅人，包括醫護人員同埋 Doctor Tai 個仔高分，要戴口罩出入。7日之內如果有發燒同埋呼吸道感染症狀，要盡快到醫院做 PCR。佢既然係 II， 又點會咁易無頭啊？佢潛伏喺社區越耐，其他人感染嘅機會越大。呢件事我會同阿 Doctor report 嘅。咁我即刻通知接觸者。Daffy， 你真係一啲感覺都冇咩？你想講乜嘢啊？每當我疫症爆發，我就諗起當年沙士。12年前，我係一個幸存者；12年後，我係一個受害者。我唔單止損失一班好戰友，仲損失埋一段真摯嘅感情。如果唔係講公事，我出翻嚟先。你做咩成日揾啲公事嚟做藉口啫？我哋明明有 feel 㗎，我哋明明大家珍惜對方㗎。只要你唔 feel guilty 嘅話，我哋可以行前一步㗎。我唔想同你講呢啲嘢。你唔想講，我偏要講啊！你根本就係怕人閒言閒語啫嘛。咁你仲逼我？啲人淨係睇表面，係咁亂唱我哋啫。佢哋知你啲家事咩？佢哋知你受過幾多委屈咩？我哋知道冇錯咪得咯。嗱，你老公就選擇匿喺呢個入邊，你就要犧牲自己嘅終身幸福嚟陪佢。我有女啊，我有家庭，我有老公，我冇得揀。Daffy， 你俾我冷靜下啦。我哋已經通知接觸過黃錦輝嘅人，叫佢哋留意下自己嘅身體。但係可惜啦，我哋起唔到佢底，咁就聯絡唔到同佢有親密接觸嘅人。走甩咗懷疑感染 case 嘅人，如果有咩大型爆發，我哋醫院擔當唔起㗎喎。唔係啦，我都要同上流講，叫佢哋報警拉人。我哋亦都會密切留意中咗 TOCC 嘅 patient， 安排佢哋做 PCR test， 寧願殺錯，唔好放過啊嘛。做得非常之好。Thank you。Hello。阿湯。係。咦，面色好似唔係幾好咁噃。係咩？我冇事喎。啊，最近咧我都想知我仔玩緊啲咩嘢，所以我咪上網睇下咯。點解唔知點解啲人咁無聊咧？嗬？啊，不過我信你哋冇嘢㗎，你幫我問下 David 啊。原來你講呢啲係嘛？我哋兩個冇事喎。不過咁，
做管理層咧就唔同普通嘅 MO， 如果太多是非都唔係幾好嘅，小心啲好。多謝 Lorna 你嘅提醒，做嘢先。真係估唔到網上嘅影響力真係咁大，一日之間啊，成間醫院通晒天，邊度咁鬼衰喺度爆料咧嚇？有時啲下欄嘢，如果自己唔方便出手咧，自然會有人代勞。只有啲聰明嘅人咧，先有咁天賦嘅本錢 ，right？ 做嘢適可而止，又唔好咁過分啊！唔好搞衰醫院個名啊！黐線，啲人亂講啫嘛。我同 David 不知幾好啊！得閒飲茶 ，OK？ 係。3六。咩事啊？我今日俾啲朋友同事轟炸成日，一個二個又電話又 message。問我你係咪嗰個偷食嘅區議員老婆？我真係口啞。PR1度競選對手會用作黑材料攻擊我。對唔住，我唔知件事會傳得咁快。我有協議嘅，你唔記得咗啊？我哋嘅協議係等我女大個咗，我哋先至去揾真正另外一半啊嘛。我有手信啊！而家你冇啊，你破壞咗我哋協議啊！你咁都唔等得？等多幾年啫！我已經好盡力做好一個好老婆，做好鄧太呢個角色啦。我就當你冇嘢，但唐日俊一定有嘢。佢而家幫你幫到出面啊，盲嘅都見到啊！如果唔係出邊啲人唱你哋乜嘢？你點樣諗，我阻止唔到你，但係我係清白㗎。我唔該你，你記住自己嘅身份。你係一個好老婆、好媽咪、好新抱、好大嫂。我唔想再聽到啲咩閒言閒語。你有咁多時間陪啲無謂人，點解你唔陪下自己個女啫？你放心，我知點做。病人黃錦輝，非法入境者 H9N2 嘅懷疑個案，佢喺恒恩醫院嗰度走失咗。根據香港法例第599章《預防及控制疾病嘅條例》，任何人逃離或者係企圖逃離接受檢疫嘅地方，即屬犯罪。醫院已經經衛生署報警，通緝病人嘅職責已經交由執法嘅機構去處理。各大傳媒報道偏頗，將走失嘅病人啊歸咎於我哋醫院管理不善，令到前線嘅醫務人員受到好大壓力。根據流感大流行應變計劃2014嘅指引，我哋需唔需要將應變級別提升？由於院方咧未能夠喺病人身上攞到分泌物去 CHP 嗰度作進一步嘅化驗，咁黃錦輝咧係未算一個確診個案嘅，暫時係無需要升級。我認為 HA 有必要為醫護人員向公眾澄清。我稍後咧會向 Head Office 反映嘅。由於 H9N2 會人傳人，追蹤接觸者嘅範圍要擴大。當警方查到個 patient 去過邊度，接觸過嘅市民更加要注意。若嗰個 patient 去過睇波或者嘉年華嘅地方，就更加大件事。咁到底 case definition 係應該幾多度咧 ？CHP 曾經提出過發燒嘅標準度數，口探或者耳探達到攝氏嘅37.5度，即係華氏嘅99.5度，就稱之為發燒。所以我提議攝氏嘅37.5度為 PCR， 寧枉毋縱。我反對。而家又唔係伊波拉，冇需要調低去到37.5度咯。其實大家都知道，37.5去到38.1都係屬於普通嘅發燒啫。呢個 range 冇需要做 PCR， 但係冇事由自可喎。有事嗰陣時，啲市民會話我哋醫護人員疏忽嘅。之前爆發流感都有市民發燒，但係醫護人員就有拒絕做 PCR 嘅負面新聞。我哋嘅 HOCT Meeting Standardize 嘅温度咧係可以保障雙方嘅。但係就會增加實驗室嘅 workload 啦。我個仔亦都係接觸者之一，呢
呢幾日我監察嘅情況，佢冇發燒嘅跡象，所以現階段我哋唔好自亂陣腳，搞大件事先。如果咪出現嗰啲腸炎啊、腸燥嘅事發生㗎啦。Dr. Ta， 你仲記得市民去腸炎腸燥，咁都應該記得香港有沙士呢個悲劇發生過。咁你亦都唔應該忘記我哋死咗幾多戰友，甚至之前嘅 MERS 泡菜國，因為反應慢而死咗好多人。引起公眾恐慌，少咗遊客嚟香港 ，GDP 升少咗，社會各界喺度狂插我哋，到期時醫護人員壓力就會更加大。Dr. Tong，睇起上嚟你唔識得玩政治喎。冇錯，我唔識得玩政治，我淨係識得點去醫人嘅啫。正如 Dr. Chan 所講，病毒變咗得好快，每次我哋面對禽流感咧，都係對付緊一種新嘅病毒，就好似之前德州嘅 H3N2 咁啦，後來都變咗做瑞士型。身為醫護人員同埋市民，都唔應該鬆懈。Daddy 啊！咩事啊？我好興啊，陪我飲杯嘢啊！唔得啊！我個女仔嚟放學，要去接佢，仲要陪佢去畫畫班。要成2個鐘頭喎，喺學校附近飲啊！千祈唔好，我仲要去買啲嘢，揀好耐嘅，阻住佢時間唔好啦。咁算咯。走先啦。喂，係 Marie。男人，我有咗嗰陣時叫我唔好落，等我以為我遇到個好人啊，下半世唔使憂啦，可以做少奶奶啦。我而家生咗，就即刻同我分手，依家女都唔要啊！嗰個世紀賤男，我一定要等到佢噶，我下半世就咁玩完啦。Marie，你嚟做咩？咁遲先翻㗎，我等咗你好耐啦。飲杯茶先啦。嗱，個 B 咧點睇都唔夠1歲噶啦，你係陀咗佢10個月，我哋分咗手2年，計來計去都唔應該係我噶啦，係咪？你唔好呃我食死貓喎！咁你覺得如果呢個女真係你嘅，我會唔會今時今日先嚟揾你啊？咁啊係，你最尾個 message 話你識咗有錢仔嘛，叫我以後唔好嚟揾你。我以為你過得好掂添。咁嗰陣時你又唔肯結婚，咁我啱啱又識到阿 Martin，咁我咪同你散咯。嗰個 Martin 出邊成打私生女，係你咁蠢先唔知嘅啫。我知啊，我就唔使搞到而家咁樣啦。當初我一有咗啊，佢仲懶好心話：哎呀，唔想影響我做 model 嘅事業，送我去美國生 B。好啦，咁我滿懷希望咁樣過去，我以為生咗 BB 之後佢就會同我結婚啦。我都奇㗎啦，點解我一路陀住 B 嘅時候同佢講結婚嘅嘢咧，佢都係得個拖字嘅。我而家知啦，原來就係等我生咗嘅時候咧，就同我分手，而家趕咗我出門口，連個女都唔認啊！咁你可以翻外家㗎。點翻啊？我咁樣翻去啊，激死我阿爸媽！即係你想點啫？不如咁啊，你當同情我又好，可憐我又好，你收留我喺度住住先啦，我冇地方去㗎，我唔該你啊！喂，你唔好咁啦，你一個都話啫，而家又多埋個 B， 頭先個看更都誤會我哋2個咩㗎啦，真係唔得你。嗱，唔係啊，我冇地方去，我求下你。喂，你唔好咁啦！你啦，唔係啊，真係冇地方去啊！係啊。好啦，嗱，淨係1晚 ，OK？ 我都話你係最好㗎啦，多謝你，多謝你啊！咁啦，我聽日放假，我陪你揾apartment、揾酒店，住到你肯同屋企人講為止啦。得，冇問題。哇！喂，電單車，點解你瞓喺度嘅 Kennedy， 當你睇到呢封信嘅時候，我已經走咗啦。既然 Martin 唔肯認頭，我做 model 收入又唔穩定，根本就冇可能可以養大個女嘅。但係你就唔同呢，你醫生高收入高學歷，電單車跟住你，一
定會有好日子㗎。希望佢大個咗，可以好似我咁靚之餘，仲可以好似你咁做個有情有義嘅好人。唔係話聽電話啦 ，Debbie。啊！電單車啊，中唔中意 uncle 買俾你架新車啫？嗱，你阿媽又唔理你啦，等我呢個哎呀老豆餵你飲奶啦，好唔好啊？飲奶啦！電單車啊，你就係電單車啦！哇！你終於嚟啦，交俾你啦。Hello， 電單車你好嘛？唔係啊，做得幾好啊，成個慈父咁。好心你唔好潤我啦。小姐，請問想飲啲咩啊？一杯熱辣車啊，唔該。估唔到你身為醫院嘅終極筍盤，平時醫人就冷靜有型，對女性動物就揮灑自如，竟然搞唔掂一個 BB 啊！每個人都有死穴㗎，我個死穴咧就係呢啲人見人愛嘅 BB。喂，其實你又唔係咁中意 BB， 有驚人閒言閒語，做咩唔報警啫？我就係唔想搞大件事佢。我識咗 Marie 咁耐，佢雖然貪玩，但係佢唔係咁狠心㗎。我諗今次佢係爆晒標，先掟低電單車唔理嘅啫。嗱，如果我報咗警，搞到上法庭，法庭可能告佢遺棄兒童以致生命受危害，最高刑罰判監10年啊！電單車可能今朝冇咗個阿媽㗎。得㗎啦，我明㗎啦，我會幫你保守秘密。喂，咁一陣間陪我買埋奶粉啊、尿片啊、Kitty-Cat啊，好唔好？得啦得啦，包喺我身上啦。Thank you。BB 車咧就未必度度都入得，買定多條孭帶啦，孭住點都舒服過抱住啊。誒，咁不如買部學行車啊！物理治療師話，學行車嘅座位設計會令到 BB 雙腳分開，如果長時間 keep 住呢個姿勢咧，有機會導致八字腳、盤骨錯位或者脊椎側彎㗎。咪由得佢行下、爬下、企下咁咪仲好。咁又係喎，佢個名叫電單車，平衡力一定會冇問題嘅。將來我諗佢一定會係個車手嚟嘅添。哇！你諗得咁長遠啊？梗係啦，我醫生嚟㗎嘛。先生太太，你哋好啊！我哋公司咧做緊 promotion 啊，即登記即抽獎，包中獎㗎。哦 ，BB 唔係我哋㗎，我哋幫人湊㗎咋。啊，唔好意思啊，搞錯咗添。不過唔緊要啊，唔係夫妻都可以抽㗎嘛，情侶都得㗎。哦，其實咧我哋其實咧係咪包中獎啊？嗯。咁我哋係情侶嚟㗎。BB 啊，我哋去登記咯。哦，好啊。呢邊請啊。唔該。頭獎啊！係喎，頭獎喎，有冇咁好彩啊？一抽即中嘅。恭喜晒兩位啊！我哋嘅頭獎咧係一張 BB 床。BB 床啊！我而家過去幫你包起佢先喺度。好啊。電單車啊，一定係你腳頭好，咁你以後要帶多啲好運俾我哋啦，知唔知啊？死啦！而家連床都有埋，係咪整定我養佢一世？擺度啊，擺度。啱啱好。仲爭一樣嘢啊！擺埋呢幾張相喺電單車張床度咧，咁佢一擘大眼又會見到我哋，臨瞓之前咧都會見到我哋。啊！如果每日都幫電單車影翻幅相，唔知幾時先可以貼滿張床咧？唔係話？哇！電單車做咩啊？喊到咁凄涼嘅？啊！哎呀！咪住！我讀嗰啲育嬰指南咧，話 BB 應該學會 self-soothe， 即係自我冷靜控制情緒。父母咧唔應該喐下咧走埋去呵佢啊、錫佢啊、攬佢咁嘅。咁點啊？可以唱歌俾佢聽試下。唱歌？ BB，
台上在發亮，我是你的偶像，形象極漂亮，今晚跟我闖。我 BB， 呢首歌唔 work 啊！佢好似唔好識欣賞喎。哎呀，係啦。基本上咧，我係一個歌王嚟嘅。BB 唔識欣賞咧，就佢自己冇 taste 嘅啫。田家姐係咪肚餓啊 ？BB 賴咗噗噗啊！你聞下。喂，聞到啦，得啦。好啦，我哋你搞啊，唔該。係啊，係啦。走啊你！我唔走啦，我要照顧你啊！唔使你照顧我。咩啊？你幫我擋刀，你係一個好人，我要照顧你，就報答你啊 ！Sorry， 有冇事啊？我同你講唔係好人。仲有啊，而家咩年代啊？講咩報答啊？唉，你睇下你頭先同我鬥山鬥力，好明顯你需要人照顧啦。我條命啊！流多2滴血我都唔會死，要死我晨早已經死咗。得啦，你唔好成日死撐扮死神啦！你根本就唔係冷血，你是一位溫男。你唔好再扮好人啦！啊？我救你只不過係本能反應，同狗隻爭啲俾車撞到嘅狗係一樣。啊？你唔使再幫我，你都唔使再報答我，執埋啲嘢走。冇事。你覺得我係得把口咋？我講真㗎，呢啲嘢係為你而設嘅。你唔信我啊？我呃過你咩？嗱，你咧去瞓陣先，我喺度幫你執屋啊、抹嘢啊，咁幫你煮埋飯啦嚇。咁你起身嘅時候就有嘢食啦。快啲！警告你啊！冇亂搞我啲嘢。電單車終於瞓咗啦，我哋兩個咧可以唞下啦。你幫咗我成日啊，我應該就帶你出去食翻餐好嘅。而家有食杯麵 ，sorry 咯。你嗰個 Marie 咧都唔知幾時會揾翻啊！放心啦，你仲有大把日子要對住我，我一定會食你好多餐。唔同部門嘅 nurse 咧，性格都差好遠喎。A&E 嗰邊咧，個個都心浮氣躁嘅。嗱，你又細心又 caring， 真係唔同啲嘅。心浮氣躁嘅人咧，做事就爽快決斷，啱喺急症度打仗。我自己咧就中意照顧人，最想就見到啲 patient 健健康康咁樣行翻出嚟，所以就揀咗 medical。我揀 A&E 啊，因為 clinic base 而甩手，講求速度效率，我好中意呢啲咁嘅刺激。嗱，反而 medical 咧就係 hospital base，doctor 同 patient 嘅 relationship 咧係要長啲嘅，需要耐性同埋愛心，唔啱。唔同性格有唔同選擇啫，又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嘅。最緊要咧就係幫到啲 patient。啱，呢個都係我宗旨嚟㗎。醫生同護士都應該幫病人為首㗎嘛，成日爭權奪位搏上位唔得嘅。其實你都幾好人啦，好少醫生好似你咁唔中意爭上位，又咁尊重護士，又支持 nurse clinic， 仲要咁維護你嘅 ex，
連你咁唔中意 BB 啊，都咁盡心盡力去照顧，幾好啊！係，我係好人，但係同時咧，我亦都係一個俾唔到幸福女人嘅衰男人。你唔相信愛情？我唔係唔相信愛情，我係唔相信婚姻。其實我對 Alpha 真係冇乜嘢，不過我阿媽離婚咧喺我心入邊係條刺嚟嘅。之後我都唔輕易去 commit 一段 relationship， 就好似阿 Marie 咁啊。我覺得我真係欠咗佢。咁你又唔使自責。其實越有責任感嘅人，就越唔夠膽去負責任，因為佢哋驚傷害到人。多謝你聽我呻。得啦，你下次想再呻嘅，隨時揾我啦。食完麵車你翻屋企。嗯。點啊？電單車？做乜嘢啊？電單車？唔好喊啦，好啦，唔好喊啦，乖啦。誒，真係唔喊咯。咁咪走先啦，我搞掂啦。嗯，好啦。電單車。拜拜啦，電單車，唔知聽日再嚟探你啊。電單車，喂，哎呀，又喊喎，好似唔捨得你走咁喎。做乜嘢啊？係啦係啦係啦，因為咁咯，我陪得佢一陣，陪到佢瞓覺先走啦。好，咁你陪佢，我陪你咯。好啦，電單車，哎呀哎呀，唔好喊啦，哎呀。在那天，彷彿白紙一張，明眸一雙，亦像流離雪亮。聲線多麼鏗鏘，懷着最偉大理想，突然一不小心，感冒着涼，感染了風霜。人無力再想，笑不出，開始缺氧。那一